好多擦紙膠。做3個擦紙膠。我用呢隻。好啊。呢隻容易啲擦㗎。係啊。有一隻好難拆嘅咩？細啲就容易啲擦咯。係啊。但係我用大呢個大喎，我都。點解你做咁耐都未做完啲功課嘅？唔係做咗好耐啫嘛，啱啱開始啫嘛。嗱，你今日冇做功課啊？咁樣嚟講喎。係啦，仲有呢個口字啦，後邊就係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和爸爸，我和點樣寫個媽字？但係老師話唔可以俾媽咪、爹哋連朋友都唔得㗎。咁樣唔可以。個媽字應該學巴字學咗啦嘛，係咪啊？媽我都唔識點樣寫啊。巴個巴字學咗未啊？爸媽我唔知道喎，你可唔可以？我唔記得咗點樣寫啦。係啦，應該學咗喎。你寫喺呢度啊。好啊，嗱，我俾埋個筆你寫 copy 簿俾我啊。1、2、3、4，咁係咪個父親啊？下邊一個巴士嘅巴，咁咪得咯。我個巴字係咁爸爸。係啦，爸爸。咁啊喺上面呢個父親嘅父字好易㗎咋，係啦。左右下邊一個巴士嘅巴，留啲位係啦。咁樣咯，嗱，咁樣開始打橫先。唔係，我做一次好嘛？嗱，睇住個巴士點畫咯喎。咁樣啊？嗱，嚟啊！唔緊要，你擦咗佢再嚟咯。我諗要上啲先得啊。好，係啊，上啲先得啊，係真係叻女啦。係啦，係啦 ，OK， 留啲位，跟住呢度咯喎。嗱，我開始過啦，係咪？呢個巴字係咪？橫動。唔係，你望住我。嗱，我喺呢度畫一次俾你睇先好唔好？嗱，橫動中橫立，橫動中橫立得唔得？橫嚟一次好唔好？嚟一次，橫動中橫係咪？橫動中橫，跟住咧就立勾咯。係啦，差唔多啦，我哋拆咗你再嚟過，你留得多啲位啊，上面好唔好啊？喺個副字留多啲位啊，係啊，係啦，個副字細啲，係啦，咁咧睇下星座啲啊，太難啦。好啦，嗱，呢度橫動中橫得，差唔多，呢度中間有橫，唔得嘅，得啦，好好啊，好啊，嗱，不如喺側邊畫一次先，太難啦噃，唔難啦，呢個字好容易㗎啫，嗱，我哋父親係咪上邊？跟住咧就橫動中橫剔，嗱橫動，嗱我畫一畫，你係畫好冇？喺度，你喺度畫啊！你畫呢個，你畫呢個橫。畫呢個。係啦，橫動中橫，橫動中橫。